兩個小朋友都好習慣。哎呀，sorry，嘈醒你。好習慣呢一個新屋啦。好舒服咁瞓緊。有錢物咧就中意瞓個兜兜，透明兜兜。奶凍咧就喺上層瞓覺覺。睇下呢兩個小朋友喺度做咩？大可愛。上出嚟，上啊！媽媽等佢哋哥哥們沖埋涼就放出嚟，濕嗒嗒會整到你哋㗎，洗乾淨先。老細對我嚟講有一個朋友，對住一個咁嘅人一齊開工，咁你點嘅咧？所以我咪 serve 佢咯。即係總之我一定配合，我一定盡量去。唔係即係譬如好坦白講，喂，普通我係演戲做説話你睇下奶凍好返之後幾靚仔。有你做咩又去挑釁佢啊？佢打你啦，打你個頭。係咪唔忍啊？奶凍啊，唔忍咧。咩奶凍？放過佢啊！有你又搞住阿凍，成日都挑釁佢，攞唔到咯，哥哥低啲咯。唔係啊，佢拎唔到。細哥哥，佢就同友友同埋奶凍玩喎。哥哥有啲咳喎。玩咗陣食早餐啊！太大啦，撞到櫃啊！小友只會撞到櫃㗎，佢太投入啦。溫和啲，冇太大力啊，揈到佢哋㗎。哇！哥哥揈得咁瘋狂啊！有時都興奮晒，有時最中意啲刺激嘅活動㗎。好刺激啊！我中意啊！佢哋跟唔到啦。係啊，太刺激啦！慢翻少少啦，慢翻少少啦，唔好玩得佢哋咁癲啊，好攰㗎。唔好咁樣啦，溫柔啲。唔好啦，唔好叫佢哋跳咁高啦。係話佢識得同佢哋玩嘛，識得就住引佢哋話。
呀，即刻喐下啦，太細力啦，少少高俾佢哋捉下。你好似你頭先唱歌咁樣彈跳彈跳，都不過唔使咁高咁咪得咯。而家佢玩咩？奶仲都想喐啦，奶仲都跳啦。你放近奶仲少少啊，佢都想玩啊。哎呀，奶仲都想玩啊，奶近佢少少啊。哎呀，奶仲佢懶啲啲嘅，慢熱少少。有玩具佢就拍過去嘅。唔好太大力揈到佢哋啊！唔好靠咁近個台，一間撞到台啊！佢哋溫柔啲嘅魚。整咗啊，有啦。新玩具2號。哇！呢個係咪有啲似你以前玩嗰個啊？俾哥哥整爛咗嗰個係咪啊？呢個好玩啊！我中意，阿棟又中意，阿友又中意，好玩嘅。阿友係中意玩呢個嘅。你即係俾人放咗呢個啊？我都放咗啊！